Hello， 大家好，我係 Kingsley 咧，今日繼續同大家開箱開咩咧？又係 M2A， 因為仲未中到呢一個啟暴龍金卡啦，仲未中到啟暴龍 SAR 啦，同埋想要嘅一啲 SAR 啦，咁所以咧就手痕又買多咗。哇！呢包咧呢盒咧超鬆，都係坊間留言，會唔會有機會俾我中到呢一個金卡咧，或者好嘢咧？咁啊，即刻同大家拆開佢。M2A 咧都同大家好似開咗第5盒啦，咁啊但係咧都係好似未中到話超級正嘅嘢同大家。OK， 哎呀搣爛咗添 ，fail， 再嚟調轉咗搣。OK， 今次個聲音唔係好好聽，希望可以俾我中到啲好嘢。好，又係10包 M2A。事不宜遲，即刻同大家開箱，希望中到呢一個 SAR。之前咧睇到影片話咧，有觀眾留言咧話咧有好多重封包，咁啊呢包應該正常都唔係嘅，因為我喺啲即係有啲相遇嘅地方買啦。OK， 事不宜遲，即刻同大家一齊開咗先。好啊，即刻同大家開晒啲 M2A 佢啦，非常之緊張。咁今次都係隨機啦，唉，隨機好似中嗰個機率就大啲。第一包 M2A 就全部都有閃卡㗎啦，咁究竟會唔會俾我一嘢就中？哇，咁彩嘅，嚇親，嚇死啊！唉，嚇親。好啦，究竟係咩咧？博克基斯，哇，盧卡利歐啊！有冇啲啟示啊 ？OK。嚇死啊！咁鬼閃嘅盧卡利歐，好，第2包，哇好緊張，可唔可以中 SAR？ 好閃啊，因為啲卡真係，哇，哇嚇死人咩 ？AR， 哎唷 ，OK， M2A 究竟有啲咩好嘢啊？好，係咩咧？急凍了。羅斯雷朵，哇！黑龍，有啲運仔啊！睇嚟呢張黑龍都正㗎，好 keep 起佢先，正。哦，哇！唔想見到呢張嘢喎，大佬，好危險喎！而家開咗2包，唉，好緊張啊！好，第3包啊！哇，好緊張啊！ M2A 真係好好玩啊 ！M2A 開得好玩，哇好閃喎！哇有少少唔同，out 都係 out。OK， 呢個應該冇乜特別嘢啦。唉，扭拉啦！哇呢隻嘢不得了啊！好緊張，好緊張啊！好啊，而家開第4包。哇！究竟會唔會有好嘢發生？會唔會有 SAR 啊 ？SAR！ 哇，都係 SR！ 唉，大鑊出事 ！SR 先擺埋一邊先。哇！希望係道具啦，綠色喎，綠色會唔會係道具？死火啦 ！MA 都未出。可唔可以中 SAR 啊 ？SAR 咧 ，SAR 喺邊啊 ？SAR， 哇！呢個好似係比卡超嚟嘅，冇記錯。哎呀，大鑊！好緊張而家，月石。OK， 哇！呢隻唔掂，打咩？哇！暫時得一張 AR 黑龍係靚仔嘅啫喎。唉，出事啦！第6包啦，好鬼閃，好鬼開心。MA， 哎呀，開唔開好啊咁？會唔會冇 SAR 啊咁樣？係咩 MA 啊？迷你龍，哎呀，哇，天萬 ，OK， 再嚟，好啊 ，MA 係咩咧？係咩 MA 咧？係啲咩 MA 啊？火喎，唔通噴火龍？
嘟嘟嘟 ！Oh my god！ 哇！我真係抽咗好多張呢個 MA 最值錢嘅 MA， 大細邊 OK， 哇！掂，係起埋一張，係正嘢。哇！4爆可唔可以中 SAR？ 嗱，如果中埋 SAR 就完美啦。可唔可以俾個完美嘅我？完美，拗，哇！大鑊，卡比獸，鹽母豬，哇皮啊！得返3包，只有3包，可唔可以俾我中啊 ？SR 如果再中多張，仲有道具咪真係，唉算啦，都係唔好中多張 SR， 要 SAR、AR、喂似係比較超，會唔會係咧？圓綠沙、石居蟹、木邊羊、電貓超得意，哇呢張打咩？哇啟暴龍正喎，哇最後2包啊！啟暴龍都 OK 嘅，不過就唔值錢咁解啫。唉 ，SAR 喺邊啊？可唔可以俾 SAR 啊 ？SAR，拗！哇，睇嚟都係連 SAR 都冇，破戒啊！貓頭鷹，裂空座正，哦，好靚喎呢張傻鴨，超得意喎！叉字福，有莉莉亞的決心，不過白卡咁解。Last Pack Magic。SAR 唔該，拜託，係咩咧？我好緊張。唉死都冇啦，玩完。AR， 玩完，冇 SAR， 玩完咯。唉，鹽帝，石居蟹進化，呢張含收包。拉達斯冇啦 ，OK， 睇埋呢個係咩啦 ？SR 究竟有啲咩好嘢咧？真係唔知。好啦，黑龍好嘢嚟嘅。哇，鰻魚大鑊啦 ！SR。係場地，哇！屌啊 ！Oh my god！ 好啦，竟然同好似某一次開箱一樣，最好啟暴龍啦，有3張 AR 啦，跟住其中一張就係黑龍，黑龍算係最好噶啦，同埋好彩都有最值錢嘅噴火龍 MA， 算係咁。合格，最基本嘅操作。如果唔係嘅話就真係慘。如果係中其他 MA 就更加慘。喺呢個唔好彩裏邊算係最好彩㗎啦，真係。咁啊，最後咧開呢個 MEA 咧就係咁樣啦。結果真係有啲差，不過算啦。MEA 真係可能真係唔會再開，除非真係手痕再買啦。因為嚟緊都會再出新卡。30週年又嚟緊，裂空再又嚟緊，可能都會同大家賣。咁啊，睇下我哋到時可唔可以抽到啲好嘢啦。MEA 就此結束啦，最好都係唐超龍緊貴。好啊，仲有好多張呢張噴火龍都 OK 嘅。好，咁我哋下次再開其他卡或者睇下拍咩影片嘅時候，再同大家拍片見啦。咁啊，希望大家 like 呢條片啦 ，share 呢條片啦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非常之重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啦各位！